即係你話要賺錢，其實係非常難嘅。上一次我哋介紹珠海又好，呢啲好多呢啲國營啊、央企等等呢啲，全部都係冇錢賺，全部都係蝕緊錢。香港地少人多，嗱養老院資源非常缺乏，香港人要揾間優質嘅養老院，談何容易啊！嗱，時至今日，大家就有多個選擇喎，就係大灣區養老啦。嗱，但係香港人又有幾多個真正了解過大灣區嘅養老院？嗱，今次 V 家舉辦咗首個喺灣區養老院嘅分享會，仲請咗一間央企養老院嘅院長親自嚟到香港 V 家同大家分享。仲有我親自分享住個灣區養老院嘅感受，有問必答，馬上打電話預約啦！好，嚟到最後啦，最緊張嘅時刻啦，就博士評分啦嚇。咁啊，呢個廣州嘅活力康養社區，驚訝嘅，俾我係驚訝嘅嚇。其實呢個盤咧早期咧，其實係由一個政府機構嘅一個領導住喺廣州嘅，就同我講唔錯呢個盤嚇。咁我本身係廣州人，但係我上網啊或者問下身邊啲朋友，第一唔係好多人知道原來喺廣州有呢個咁嘅頤養園嘅 ，OK 或者叫康養園嘅。第一冇乜人知，咁可能因為嗰個領導本身係廣州人，所以佢知道。第二咧，因為個領導係一啲即係內地嘅一啲嘅政府部門啦，咁所以變咗咧，因為呢個係央企噶嘛，所以都好清楚呢一個項目個情況嚇。咁咧就佢就好極之推介嘅嚇，咁啊，所以認識咗阿劉總，即係呢度嘅院長啦嚇。咁啊，初嚟嘅時候，我就即係睇翻基本啲資料，得嗰幾棟樓啫，得呢啲魚池啊等等，唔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康養園啦。咁有咩咁特別咧？咁所以就真係一定要親自嚟睇。親自嚟睇清楚，親自嚟感受一下嘅 ，OK 嚇。咁咧就咁啊，就係我問晒㗎啦，已經到今為止都叫即係大家都係我就打翻個報告俾大家啦。嗱，香港人咧、華僑等等咧，阿劉院長係同佢飲完茶，佢係極力即係聽我講晒。即係因為我都同佢去講翻而家近期香港狀況啦，即係香港真係好大個需求啊，老人院啊，咁啊，如果呢啲地方香港人嚟到，因為自己廣州啊，有邊個香港人唔熟啊？係咪咁啊地點啊咁好？我覺得咦，其實都好啱我哋香港嘅或者華僑喎咁。佢話喂，咁歡迎大家即係多啲過嚟。佢就直情咧就佢話佢一間真唔係講笑，我同佢講晒所有嘅情況之後咧，佢今晚就搭飛機就飛翻去總部咧，就係會提出啊，即係嗱提出啊，因為博士俾咗建議佢嘅，佢就專門可能揾一棟咧，就專係咧就係預備我哋香港同埋華僑嘅老友記嘅嘅長輩嘅。因為我又覺得我話喂，因為而家佢即係而家佢因為未開始香港未開始做宣傳啦，咁啊未開始去收客啦，咁我話而家反正一個新嘅開始，我話如果你真係好想即係我哋多啲香港長輩過嚟的話，咁我話你最好能夠貼地多啲香港長者嘅需求，咁所以呢樣嘢佢又聽完之後佢又好 OK 喎，佢又好開心好中意喎嚇，咁佢話我即刻返總部開會，咁啊。會好快喎，有好多更加好嘅消息係關於我哋香港長輩同埋或者華僑長輩嘅呢度嚇，咁啊更加多適合大家嘅一啲可能啲配套啊等等，喂起碼可能啲房可能都係繁體字啊，係咪先嚇？咁咧就呢樣嘢博士做咗工作㗎啦 ，OK 嚇。最後咧我有幾個特點想提大家嘅，即係再講多一次嘅，就因為牽涉我間嘅評分嘅。第一我初真冇嚟過就冇諗過。接觸咗咁耐之後，雖然佢而家得20-30個嘅長者喺度咁但係因為啱啱開始，但係咧好多都係廣州啊，有啲廣州好大部分廣州啦，你知廣州好大㗎啦，咁啊有啲可能係順德啦等等，即係總之係南番順啊都係呢頭，咁呢頭大部分都係講廣東話 ，OK 講粵語，同埋佢哋嘅生活啊等等咧溝通起上嚟，大家差唔多，即係大家都中意飲茶啊，中意食點心啊，中意睇啲咩戲啊，佢嘅文化咧。就同我哋香港人就比較接近咁所以咧，即係初我哋介紹之前其他啲城市，例如珠海咧，就會有個擔心就會唔會言語溝通有問題啦咁樣咁但係嚟到呢度咧，我覺得呢個第一大嘅優點就係一埋嚟已經有好多院友已經係講廣東話啦，咁你又唔需要擔心你自己或者你父母入到嚟會唔會話初頭哇冇人識同佢溝通，冇人識講嘢咁啊？自然就梗係唔開心，或者喂我係咁喊住走啦，係嘛？嗌晒話要走啦，咁就唔會喎。呢個第一，呢個係我即係今次嚟到嘅體驗。第二就話
佢原來就黐住一個咁大嘅園區，而呢個園區所有個配套咧都可以令到呢度入住嘅院友可以去享受去使用。咁啊，同埋尤其是一個咁大嘅公園，哇！呢樣嘢又係我冇嚟到之前係完全冇諗過嘅。OK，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聰明、好環保、一個好好嘅幾贏嘅方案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又係即係做得非常之成功嘅。咁呢個係呢兩樣係今次我講呢個盤應該比分嘅特色，亦都話俾觀眾聽嚇。呢個頤養園究竟同其他博士介紹咩分別呢 ？OK 嚇，第一我比分衞生啦嚇，即係香港人最緊要第一係衞生啦。咁呢一個康養園咧，我俾到係9分嘅，真係乾淨嘅，啲嘢真係乾淨嘅，尤其是個房間。一啲味道都冇，樣樣嘢都好乾淨。不過始終佢係新啦，係一路新淨好嘅。所有配套設施等等，全部一塵不染，唔會有啲乜嘢味道啊等等嘅嘢。廚房亦都係透明廚房，有啲攝像頭去睇住晒。食物亦都係乾淨衞生嘅。你淨係睇到佢攞菜都要戴口罩，咁你話佢個衞生程度 O 唔 OK 啊？咁所以呢樣嘢我係俾非常高分啊，俾到9分嚇。咁咧就即係再要挑剔嘅地方就即係都唔係太多嘅真係嗰連蚊帳蚊網嗰啲都做晒俾你啦，基本嘅嘢都齊晒。洗手間啊，就算佢哋公共嘅洗手間都超級乾淨嘅 OK 嚇。咁同埋尤其是我用佢啲浴巾啊毛巾，當然啦，我哋啲暫住嗰啲就梗係用佢哋嘅浴巾等等，係好乾淨，唔會話灰色啊黃色啊，係咯。咁就 very good 沖涼房通常我睇乾唔乾淨，沖涼房我都會睇有冇啲水漬啊，有冇啲磚，有冇啲痕啊咁樣係嘛？所以我俾到9分，非常之高嘅分啊。第二環境環境本來如果淨係呢個園區，坦白講環境我就唔會俾到8分嘅。OK， 其實我想俾到9分添。OK 嚇，咁但係因為出邊嗰啲環境其實唔係，亦都揸正嚟講，亦都唔係屬於佢裏邊。OK， 咁所以變咗我又覺得俾8分啦，係啦。咁點解環境俾到8分咁高咧？因為雖然呢個佢本身自己嘅園林啊、呢啲設施等等中規中矩咧，但係當佢一搭埋出邊嗰個市政公園，就可以直行出去嘅。咁我覺得呢個成個環境就廣闊好多、大好多、靚好多啦，係咪？哇！有出邊有跑步徑，有剩俾你咁樣去行去玩啊！啲屋，尤其是你如果啲屋企人嚟啊、啲仔女啊、孫嚟探你嘅時候，咁好多地方。即係最主要係好多地方俾佢哋喺度玩啊，喺度傾偈啊、聚會啊咁樣。你嚟帶埋個帳幕嚟 camping 都得嘅。咁所以呢個我覺得個環境其實係好大嘅，環境好大。咁變咗嚟講就係咯，唔同咯。好啦，咁所有環境我俾到8分啊。可唔可以講配套我仲誇張，我俾到9分添。因為點解咧？都係嗰句，如果喺以一個養老院嘅要求嚟講，個配套佢就係已經係有㗎啦嚇。咁但係佢本身個配套唔算係大規模，即係譬如你睇到啲健身室啊等等娛樂設施都係應有盡有，但係就唔係大規模，唔會話擺20張麻雀台，唔會咯嚇，得幾張麻雀台。咁但係頭先我講啦，因為佢係可以出去個園區 ，OK 嚇，而一出到去嘅咁多即係你諗到嘅嘢都有㗎啦，藥房啊、中醫啊、按摩啊、美容啊、游水啊、室內泳池啊、溫水泳池啊，咁變咗咧，佢個環境就真係好大啦。OK， 好多個配套，即係配套就非常之充足，所以我配套點解俾到9分就係呢個原因嚇。咁我覺得我咁都合理啊，係咪？尤其是你除咗考慮你自己平時生活嘅配套咁多咁豐富，就係又都係嗰句，你啲親戚朋友嚟啊。你啲仔女嚟探你嘅時候咧，有咁多配套咧，佢嚟探你都探得開心啊！佢可能住多2日，都唔需要離開呢個園區，就已經係日日陪住你飲茶啊、度行啊、食咩菜式啊，都可以唔同啊！行埋個宜家家私，食埋個熱狗都仲唔得係嘛？咁所以咧，我覺得配套非常好啊！呢個係我意想不到嘅 OK 嚇。咁咧就服務就俾8分嘅，我服務俾8分，咁OK 嘅服務啲人員各方面。咁但係比上一家我俾個分數係低咗少少，點解咧？因為暫時佢嘅院友唔多，所以你見到服務嘅人員個數量仲未好多 ，OK 嚇。咁但我上珠海嗰間咧，就因為已經入住咗好似成200個老友記啦，咁變咗嚟講，佢嘅人員個量好多，你成日見到好多就變咗你就去做早操，你見到好多工作人員嘅，咁所以呢度嘅工作人員個數量 OK 就暫時唔係好多。咁就同埋呢度我睇到啲工作人員咧就偏後生，但好有 heart 好熱情啊！你見到呢度後生女啊、後生仔啊，但好有 heart 好有熱情、好投入嚇。
咁所以呢個方面我就8分啦嚇。咁但係啲院友全部都俾 like， 全部都話滿意嘅嚇。好啦，第5日伙食啦，伙食大家估我俾幾多分？博士同我老婆都非常滿意，9分。哇！因為點解同你去普通酒樓小炒冇分別嚇？咁我覺得係咯，俾到9分啦。咁所以真係 OK 嘅，啲嘢好食嘅，啲嘢好食。咁咧就同咩菜式又夠多，份量又夠足嚇，又夠乾淨。就算你單餐計，亦都唔係貴嚇。咁因為3餐而3餐個質素都好高嚇，所以我覺得都即係你話再要靚啲嗰啲，即係話又要鑊氣又剩嗰啲，就唔適合喺呢啲魚影院裏邊去，即係嗰啲太油膩啊，又脆皮又剩嗰啲啊，又炸嗰啲就唔啱呢度啦嚇。咁所以其實我俾到9分都係即係差唔多到頂級嘅分數嚇。咁睇日後會唔會遇到仲有一啲新嘅養老院魚影園個伙食更加好過佢啦嚇。OK 嚇，因為我哋上一次珠海嗰個咧我諗好多都係嫌佢嗰個餸菜比較就清淡，當然對健康係好嘅。咁係咯，咁但係呢度就冇投訴咯啊。好，咁醫療我就俾6.5分嘅啫。OK， 因為點解咧？佢嘅醫院就唔係話直接側邊有醫院啦嚇，咁係都要係即係10分鐘車程啊咁樣，即係佢係咪10分鐘7分鐘我唔記得咗 OK 嚇，就祈福咯 OK， 祈福同埋有間3甲醫院啦 OK 嚇，咁但係小事咧就佢自己有醫生啦，自己有護士啦，有喺度，咁就小事則呢度搞掂嚇，咁大嘅就醫院嚇，咁始終都係喺醫療方面，因為點解咧？佢本身諗住服務嘅客戶咧，都係有自理能力，都唔係有啲乜嘢即係疾病啊等等嘅，咁所以其實佢係啱嘅，佢亦都唔需要配套太多醫生啊、護士啊，甚至整個醫院喺度，唔需要，因為個個行得走得，係嘛？自己行去醫院去即係個醫保睇醫生都冇問題㗎，走去行出邊啲中醫睇醫生冇問題嚇。咁你行得走得就唔話真係需要得咁重要，就話我本身喺呢度已經有好多醫生、好多護士，我覺得唔需要咯嚇。咁啱嘅做得啱，因為冇嘅成本高。佢收你啲費用又高嘅啫，月費又高嘅啫，係啦。咁我覺得點到即止啦。醫療6.5啦嚇。醫療唔係呢度一個，即係唔係呢個項目嘅賣點嚟嘅嚇。交通就8點啦。交通我真係覺得相當方便嚇。OK， 因為廣州南啦最方便啦，快啦嚇。廣州南過嚟嚇，咁另外有地鐵啦。咁其實揸車上嚟都係1個鐘頭。我今次嚟1個鐘頭15分鐘，我就揸咗嗰個叫四海加嚇。嗱呢度講開又講喎。咁除咗你呢個社區啊，如果你屋企人嚟或者你即係行得走得，好似我啲咁樣，我都可以入住㗎。其實呢度我聽下，而家番禺呢邊嗰啲商場同深圳有得砌啊！深圳珠海有得砌啊！嗰個淨係你去呢個四海加，大家記唔記得以前叫四海一家，有間超級大嘅自助餐。而家幾十年之後咧，嗰個家族啊有錢咗，咁喺呢度搞咗個好大嘅商業區，就叫四海加，好煙好靚仔，好多兒童嘅嘢啊 ！OK， 好多嘢，有咩恐龍樂園啊咁樣好多嘢。咁我去過，但係嗰日有冇拍片？因為嗰日我趕過嚟咧，就佢有個 Tesla 充電站啊，咁我拍個 Tesla 充電，跟住先。即係哇！原來呢度咁靚，咁多商場，咁多鋪頭，靚到不得了。咁食咗個午餐順德菜都好好食。咁我乜都有，咁但係就冇時間去拍，亦都冇拍到。咁我諗住下次再過嚟咧，我一定會夜晚喺嗰邊玩，亦都喺嗰邊食飯。咁到時我就拍俾大家睇。我相信拍嗰個四海加條片一定多人睇，因為係好精彩。即係話換句話講，大家揀喺呢度嚟到去頤養退休的話咧，其實咧。除咗呢個商區，你仲有好多多不勝數嘅區域，你係可以去。你甚至乎你可以搭地鐵，仲有去好多唔同嘅地方，所以個自由度係非常非常之高。甚至乎佢哋話咧喺呢度住，去出去報旅行團去旅行啊！報旅行團去旅行啊 ！OK 嚇，咁就係租樓概念咯。OK 嚇，所以交通我俾到8.5分嘅，價錢我就俾到8.5啦嚇。OK 嗱，呢度我想講少少古仔嘅。呢個盤咧，我初問人嘅時候咧，有啲人話好貴嘅喎，要買保險先住到啊！嗱，我相信而家你啲觀眾初一睇呢條片咧，知道個名咧都話好貴喎，要買保險。以前呢度係要買150萬到200萬嘅保險單，喺內地啊，內地保險公司買啊 ，OK 嚇，即係要買翻佢呢間公司嘅保險單，150萬到200萬先至可以入住，而且入住都係要俾月費。
不過個月費咧個折頭比較多啲，OK 嚇，都係要俾費用，唔係免費啊。咁所以以前咧就就唔係咁多人入住咯，OK 唔係咁係咯，唔係咁吸引可以咁講嚇，話下下地咁話百幾萬，所以你成日咧我拍片嘅時候都見好多啲考察團㗎。係啲內地考察團，一架旅遊巴咁嚟嘅，因為咧佢哋係會載佢哋嗰啲買咗保險去到呢個額嘅嗱。當你嘅親戚朋友，當然香港人可以買啦，即係太平啊，大家知啦，即係幫太平買咗5萬以上嘅保險單咧，其實你都可以咧，全個中國5個呢啲嘅康養員嘅，你都可以入住，都可以有一個比較大嘅折頭俾你嘅。OK， 咁所以咧，佢哋成日有啲考察團就話翻俾啲買咗保險單嘅，通常成家人嚟嘅就慢慢你需要呢啲，你可以嚟呢度住啊，嚟呢度當酒店住又得，試住又得，真正租落嚟住，甚至俾父母住都得嘅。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好多佢哋都係買咗保險嘅客戶咧，佢成日嚟呢度考察，所以好多人㗎，其實都有時飯堂係爆晒嘅嚇。咁咧，所以以前係咁，但係咧喺今年開始咧。佢哋嘅5月份開始，好似記得5月份開始咧，佢就唔同啦，改咗個政策就話，你唔係我哋保險嘅客戶，唔係幫我哋買咁大嘅保險單咧，都可以呢個月費入住，就係上一集講嗰個月費。我覺得呢個就真係我哋即係香港嘅福利啦，即係我哋香港人都係嚟去享受呢個福利。講長少少啦，就係話其實咧，我話俾大家聽，即係真正一個企業啊，如果佢營運一間呢啲所謂兒養院、養老院，其實真係唔簡單。即係你話要賺錢，其實係非常難嘅。所以一直以嚟咧，大家見到香港啲養老院係點㗎啦嚇？因為佢哋做老闆揼錢來做生意請人，梗係要賺錢㗎啦。咁但係你如果真係你咁短時間你就想能夠營運賺錢咧，唔係容易。可以話俾大家聽，基本上一次我哋介紹珠海又好，呢啲好多呢啲國營啊、央企等等呢啲，全部都係冇錢賺，全部都係蝕緊錢。OK 嚇？咁咧就咁當然去睇長遠㗎啦。咁好似呢一個咁，因為佢本身個體系就係保險，即係有保險嘅生意同埋有保險嘅收入嚟到養得起去全中國建立呢五大型嘅呢個兒養院。咁所以咧，如果我哋香港人又冇同佢買單，我哋香港人入到嚟之後，其實我真係覺得我哋都係用緊佢哋嘅紅利嘅，都係一個幾着數同埋幾難得嘅機會嚟嘅嚇。咁而家我哋就按月費就得啦。咁講緊1萬幾千係咪先嚇？咁咧就，所以我覺得係一個難得嘅機會，亦都係因為咁嘅原因，博士過嚟即係拍咗咁多集去介紹俾大家嚇。咁呢個係中國特色咯。OK 嚇，佢太平就係成個園區就買晒呢啲公寓落嚟，跟住全部改裝晒，亦都係幫助到政府咧，即係去咗啲貨啦，即係喺一啲市場上嘅物業咧嚇，即係防止佢哋空置啊，或者即係我哋叫死城啊等等。咁個盤佢好好嘅。佢擺咗呢個養老功能喺度，咁多咗我哋啲人氣嗱。其實隔離嗰個就係第6棟啊，隔離嗰個第6棟即係冇治理嗱，嗰個都好大。咁啊盤活咗呢度，即係難聽啲講，呢度開間餐廳都多啲客啦，係咪？變咗咧，成個社區就盤活晒啊！嗰邊有生仔嘅，嗰邊有住喺度嘅，嗰啲有返國際學校嘅，就成個社區其實如果大家嚟感受到都即係旺中帶靜，都幾旺下㗎。咁所以其實呢度咧係屬於一個城市中心嘅綠洲係啦，因為其實我而家坐喺度拍呢啲公園，其實側邊有時我啲耐唔中意有見到有車經過啊，即係出邊都係有啲其他嘅建築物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係城市中嘅綠洲咯。OK 嚇，咁佢有佢嘅優點就係方便嚇，咁就同一啲比較偏遠少嘅嗱，偏遠少少嗰啲話背山啊、面湖啊等等嗰啲就係唔同嘅環境，即等於阿博士介紹大灣區樓俾大家，唔同嘅城市、唔同嘅樓盤。有啲人話要搞錯啊，博士，你就真係山卡拉咁遠都叫人去，真係博士老千呃人啊咁。喂，大佬，咁真係有好多客係中意山卡拉噶嘛，就係中意嗰啲環境原生態噶嘛，係咪啊？咁人哋中意啊，咁大佬咁唔係你代表你話你中意就人哋中意，你話唔中意人哋唔中意咩？即係我諗做人唔可以咁狹窄嘅思維咯嚇。但係有啲咧喺市中心，哇唔係啊，博士，香港人入到嚟住呢啲市中心，哇！又高樓大廈，啲樓又咁又咁多人咁啊，梗係入嚟，梗係住啲幽靜啲咧。又話嗰啲唔啱嚇，所以百貨百客嚇。咁我諗阿博士一路以嚟，無論你置業又好，
食美食都係㗎，有啲又博士明望落去都唔想食啦，你又話好食，喂大佬你話望落去唔好食啊，即係咁講豬腳薑一劈嘢咁啊，係咪？咁你話你唔中意食就唔好講到阿博士好似夾硬嚟咁樣，即係我諗即係阿博士個角色就係一個平台，有好食嘅、好玩嘅、好置業嘅啊，譬如呢啲好嘅養老嘅，阿博士自己覺得唔錯，我就去介紹俾大家，啱唔啱你自己決定，啱唔啱你自己決定 ，OK 嚇，唔好去質疑我 ，OK 嚇，我個責任就係俾大家見多啲、知多啲嚇，增大大家嘅眼光見識。哦，原來我就算一個養老板塊，原來我入到只要一開放咗之後入到嚟大灣區，原來係多咗咁多嘅選擇嘅喎。OK 嚇，去到最後我想講嗱，呢樣阿博士即係我感受咗之後，即係可以講俾大家聽，跟幾得意。好多香港人都唔係好知道，阿博士當然同大家一樣，以前我哋都唔係好知道內地嘅養老嘅板塊究竟其實點樣營運，點樣選擇，有幾多種類。但我真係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因為其實我雖然我今次拍呢個係第二個項目，但其實我已經考察咗差唔多有15個項目㗎啦，已經我去過好多。有啲咧真係唔啱我哋嘅，即係唔啱我哋我就無謂夾拍啦。OK 嚇，咁啊咩模式都有嘅。OK 嚇，但係你問我總括嚟講，我覺得喺內地係兩種模式嘅，即係內地嘅呢啲所謂養老嘅機構或者呢啲養老嘅項目，圈養、放養嚇，即係講出嚟好似喂好難聽咁，搞咗你當我哋啲係啲寵物咩圈養。我覺得你即係唔好講乜嘢都係貶義啦。OK， 圈養同放養。養老院喺呢邊有啲嗱，上一次我珠海嗰個就叫圈養啊，圈養意思即係話咧佢哋唔會立亂俾你出街 ，OK， 因為安全第一，因為可能佢收啲老友記，可能有啲係可能情況差啲，佢都會收翻嚟，所以變咗佢唔會立亂俾你出街，因為萬一出咗問題就係安全問題啦，就唔想嘅 ，OK 嚇。咁所以咧嗰啲我哋叫圈養，咁圈養當然有圈養嘅好處啦，安全啦，可能醫療啊等等會多啲等等啦，或者個老人家個情況比較差啲嘅我都可以入到去住到啊等等啦 ，OK 嚇。咁呢一種咧就真係叫做放養嘅放養就話你有自理能力行得走得，我就俾你有個自由空間，但係你翻到嚟住嘅時候，亦都俾你有個好安全嘅環境嚇，亦都有緊急嘅時候都有即刻有支援 ，OK。而所有呢啲個安全系統等等呢啲，可能你本身就算你幾有錢住間別墅，幾有錢住間點樣個複式樓，都唔會有到呢啲嘢嚇。咁但係反而喺呢度可以有呢啲嘢，你一樣可以享受你退休嘅人生嚇。所以你好明顯睇到呢度咧住嘅人咧係年輕啲。嗱，琴日嗰個住度咗嗰個68啦，琴日有一對呢個大年嘅65兩夫婦65，個老婆好似差唔多係大我1歲啫，63。咁63、62幾都可以入嚟住喎嚇。咁你冇話我住一晚，我都覺得幾啱我喎。OK， 因為尤其是朝頭早做嗰啲咩8段錦啊嗰啲，哇！真係我覺得真係，即係我真係幾想日日都有人帶住我做呢樣嘢嚇，即係真係對身體幫助，成個人真係即係好多筋骨鬆咗啊！即係以前我一定會揼骨先鬆啊嘛。咁你知打完波踩單車只要會緊啊嘛，因為你嗰啲劇烈運動啊嘛。但係即係以前佢揼骨先可以鬆到我啲筋骨，但係咧今朝同佢做就第一次喎，已經我覺得咦都幾有效果喎嚇，咁所以自己都真係60幾啦嘛，呢個要承認啊嘛。雖然你望我樣後生啫係嘛，咁但係始終裏邊都係去到咁嘅年紀嘅質素啦，係咪啊？咁所以就係咯，咁我覺得幾開心嘅，今次嚟發現到鵝頸冚珍珠，發現到一個咁有特別嘅項目，咁俾大家嗱。睇到呢度，我相信好多觀眾都睇到好多集我拍養老㗎啦，就話俾大家知道原來以後博士再介紹項目嘅時候，我就會同大家講嗱，呢一個養老項目咧，其實就係圈養嚟嘅，呢個就係放養嚟嘅。OK， 咁我一講大家就唔明係邊一類型啦，咁你睇落去就容易啲睇啦。如果唔係，大家就會好矛盾嘅，即係話哇，做乜呢個放晒啲人出去㗎？喂，做乜呢個唔俾人出去？因為上一集拍珠海嘅時候都有，我問啲老人家上一集。你唯一覺得呢個院咩都100分啦。我唯一有啲乜嘢你覺得都仲係即係唔係咁好咧？就唔可以俾我出去咯。我出去一定要佢哋啲社工陪我出去咯，同埋1個禮拜唔知只可以出幾多次咯。咁除非佢啲親戚朋友或者仔女嚟陪佢一齊出去申請出去咯。即係你明？即係唔可以俾自己個人走咗出去咯嚇。所以咧，大家啲仔女如果幫老人家去揾呢啲嘅，即係你都要諗嘅。即係我哋自己為自己諗，
或者我哋仔女幫啲長輩諗，你都諗下啊，究竟我長輩嗱最緊要諗就話嗰個主人翁個身體狀況係點？佢個身體狀況係適合放養，淨係佢嘅身體狀況適合圈養咧嚇。嗱，我再補充一樣嘢，放養又話圈養呢個名詞唔係貶義嚟嘅，因為點解咧？寵物點解叫放養圈養？因為寵物係需要照顧，係嘛？寵物係需要照顧。咁其實去到我哋呢啲退休年齡，我哋都真係要接受，我哋都係需要照顧嘅。只不過照顧嘅程度有幾多啫？好似呢一種，佢照顧嘅程度就好少啦。OK 嚇，咁啊你有需要揾佢啦，或者佢係即係可能佢捉住你揾你就可能去驗血壓啊等等呢一啲比較固定啲緊要啲嘅嘢，嗰啲佢又係會去即係規定去照顧你啦。但係其他有啲可能就被照顧，即係話你有咩需要你揾佢啦咁，但係佢有準備喺度嘅嚇。咁所以大家真係要個主人翁其實個身體狀況係適合圈養，就係適合放養咧。OK 嚇，咁啊兩種都係叫照顧，一種係比較高程度嘅照顧，一種比較低程度嘅照顧，係一個選擇則，係一個選擇題嚟嘅，並非一個是非題嚟。大家唔好又揦住呢啲咁嘅又喺度質疑啊。OK 嚇，咁啊其實係一個選擇題，並非一個是非題，唔可以講邊個啱邊個錯，有啲適合呢個。有啲適合呢個，最緊要揀得啱。OK 嚇，好嘛？好咁啊，今集就到此啦。因為頭先我諗下啊，不如我可以補充下，去拍下佢嗰個嘅，佢全中國原來有好多個項目嘅嚇。我晏啲再拍多條片，再補充下，大家想知多啲就可以再繼續睇落去㗎。下一集見。